該晒。咁啊，抽咗時間。張相咧係喺阿 Director Sam 於個 Facebook 度尋獲翻嚟啊！我本身都唔識，但係啊，咁啊多謝阿 Sam 先，咁好珍貴嘅相片。咁我介紹翻我自己啦，我大呢咪得7年嘅綠燈會員啦，咁我係今屆100分會員，亦都係今屆主席。咁啊 Master Connector BNI 100都做，係啦。咁呢個係我哋個人啦，同埋公司嗰個專業簡介。咁我都講翻啦，即係其實我入大咧之前咧就得一個嘅啫，即係 MHI qualification 嘅。咁就呢7年就咁樣喺BNI 嘅一路嘅成長之下，就攞咗咁多嘢啦，係啦。咁今日我哋轉咗 CAT 啦，就轉咗做RGBC 啦，係啦，即係一般嘅承認商。咁我下面會講講我公司發展。咁公司咧就由入大咧，之前2個人就慢慢而家超過100人，咁都係經過大咧BNI 啦，我哋一路喺度學習啦，點樣去做生意啦，點樣去揾 referral partner 啦，即係今日都有幾位嘅referral partner 同埋 power team 嘅嘉賓嚟咗我哋呢度嘅，多謝幾位。咁再落。咁其實喺 BNI 咧已經7年咧，就原來交咗700個人佔2000萬生意交咗出去。咁我自己咧就攞咗4500萬生意，上年一單呢就2500萬啦已經，係啦。咁就係呢個到正街咁一般承建商呢個其實係攞嘅，即係依家啱啱嘅。咁講翻我專業啦，咁大家有冇留意呢個新聞啊？原來個日出康城嗰個業主求情係話用咗400萬收貨。其實我咧幾年前做過類似一個咁嘅 case 嘅，我幫個客咧唔使40萬就我接咗，可能我收平咗，唔知係咪？但係 OK 嘅都。咁啊，留我講咁多個 case 啊，係啦。咁其實咧呢個咧就係嗰個客戶咧，佢就真係揾咗間裝修公司話打大呢個窗，即係嗰個眼鏡房咧通風好啲，一打咧就打到主力牆。咁300號嘅主力牆咧就剪埋鋼筋，咁你啲鋼筋斷晒嘅，係啦。咁一斷咗咧，就樓上咧就震咗一震，跌咗個水杯，咁然後咧就即刻通知管理處，就嗌埋屋宇署翻嚟咧，就封咗佢間屋，係啦。咁一封咧就封咗大半年，都唔知揾邊個，咁又唔知點拉下就拉咗我，就幫佢搞掂咗啦。咁我哋其實呢個做呢啲 case 咧，我哋好重要咧，就係一個 procedure 一定冇錯啊，同埋所有嘢咧要跟正晒程序，係啦。咁我哋咧一開始一定要幫佢協調晒所有嘅持份者咧，包括物管公司啦、佢嘅法團啦，因為啲法團全部都又話驚落樓啊，又俾佢開工啊，你揾咩人開工啊？咁我哋又揾埋相關業主啦，同埋當然要聯絡屋宇署啦。咁當時疫情嚟嘅，咁疫情我哋都聯絡到屋宇署，佢傾話有同佢藉口啦，即係等佢俾我開工啦，係啦。咁當咁樣傾完之後咧，2個月之後咧就俾我哋開工，咁就開始入職收收。成件事咧係做咗大概後尾4個月，成件事全部搞掂晒。咁完咗之後咧，屋宇署咧就半年之後先嚟 check 嘅，咁 check 咗都冇問題，係啦。咁就到而家差唔多6年時間啦，咁都冇其他問題發現，係啦。咁但係成單嘢咧，我哋係唔使40萬嘅，咁所以個業主可能問錯人，俾咗400萬出去，唔知點解。好，講下業㗎。咁呢啲人有失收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我一個喺福榮街嘅項目地鋪嚟嘅，咁3個商業地鋪，咁落嘅，咁佢咧就你見到啲鋼筋咧基本上全部爛晒，條柱都爛埋㗎啦，係啦，斷晒。咁當時收葺咧，我哋係做咗好多當然要諗清楚個施工方案要做啦，咁然後咧就入職去安排啦，咁就要加啱嗰個臨時加固，因為嗰條柱一冧咧。係成棟樓都冧啊！咁成棟樓都會冧，咁所以我哋見到我哋加咗啲工字鋼啦，同埋嘅撐咧係將成條柱嘅翻落去地面嘅，咁所以就好安全地幫佢成個去做手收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就會變成咁樣嘅結果㗎啦。OK， 即係呢啲香港都發生過嘅，即係馬路嚟到啦，同埋係真係冇留意就會冧咗。咁呢啲我哋都安排到，咁都係幾廿萬搞掂㗎啦。咁混亂咁。好啦，咁再點樣幫客戶創造價值咧？就係個客戶咧就買咗一個複式單位，唔係複式單位，本身係2個樓上樓下單位，我哋就將佢
改建做合法入則地改建去成為一個複式單位啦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就當然一定要準備圖則啦，入屋宇署啦，所有嘅加建嘅加固啦、施工全部我哋做足晒。咁基本上呢一單咧，我哋已經係上年尾收翻嚟嘅。咁啱啱而家就成單施工全部做晒工完晒嘅。咁呢個咧就係邊啊？頭先講嗰個2800萬係啦。咁成單嘢其實3000幾萬嘅。咁咧就呢個別墅重建。咁其實我哋幫佢重建咧，其實佢成個 project 咧係幫佢增加咗差唔多300 meter square 嘅地庫面積，係啦，即係佢本身係得3000尺左右啦。咁我哋而家跟新例啊成啊，就幫佢起多個合法嘅地庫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個樓面面積咧係雖然係啦，差唔多由加到咗去1000個30萬尺。咁然後咧工期大概而家我哋開始做緊批則，差唔多全部批晒㗎。咁其實而家現場都開緊工啦。咁拆卸緊啦，做咗地質勘測啦，嚟緊個2個月就會開始做地基啦。由後邊嗰啲樓面建造啊、各樣外圍啊，就會陸陸續續喺呢2年之內全部做。咁呢一單咧就係我同公屋housing合作，我哋自己有個工程管理嘅團隊啦，就 involve 咗呢個 project 差唔多3年嘅。咁所以大家會有咧可能會了解到就係早2-3年咧，我成日喺度開會講電話，因為禮拜4我就有個 show meeting 嘅9點鐘，就過呢個 project 係啦。咁我呢單 project 咧，我哋成個工程團隊，我差唔多管理團隊，我哋有前後40位工程師、工程經理同埋嘅 position 嘅人啦，去做呢個 project 嘅管理，由設計到上翻成件係啦，由設計啦到成個 design build 成單 project 咧，係幫佢由圖紙點樣去安排啦，到批則啦，到成個 project 點樣安排。咁成單 project 而家都係好順利。最重要咧就係幫佢慳咗8000萬係啦。8000萬咧就係喺個客揾咗個 consultant 去做個裝嘅 design 啦。咁我哋見到會有一啲 buffer 啦，係啦。咁喺嗰個 buffer 嗰度咧，我哋就慳咗2000萬8000萬。咁慳咗嘅錢咧，當然個時間都會快咗，係啦，就快咗2個月左右。咁呢個就係啦，個 project 大概6層樓嘅公屋樓同埋個 basement。咁呢度就同局長啱啱上開會嘅喺西方開會啦，局長係啦，去開會嘅。再下一頁。咁而家咧呢個 project 就由當時啱啱開始地基同埋樓面啦。咁呢啲就喺佛山啊，甚至國內龍華各方有幾個廠嘅，我哋睇咗3個廠嘅。咁全部呢啲廠咧都係我哋派咗10幾位嘅 inspector 去收嗰個，因為而家全部國內嘅 project 都係一個 MIC 啦，或者即公營嘅房屋，希望都係做晒呢啲組裝合成嘅方法。咁而個 site planning 啦，係啦，而家最新我哋起到10幾層，應該今年底我哋就成單嘅就封頂嘅，封頂之後就大概下年中成單就交付可以貨咯。咁呢個就大概就係咁啦，好，咁所需嘅引薦咧就係收到舊樓僭建命令嘅業主啦，咁然後亦都係香港別墅業主或者地產嘅代理啦。咁亦都香港嘅中小型發展商都可以介紹俾我。Thank you。大家早晨啊，我唔知唔覺咧嚟到我哋第一年咧已經係6個月。咁咧喺呢6個月當中咧，我係見到係唔同行業同埋唔同老闆，呢個係我係之前係未遇過嘅。咁咧喺行業當中咧，我所了解咧就係大家係喺每一個行業都有我係負責嗰個地方。咁今日咧係我除咗係葡萄酒嘅貿易買賣之外咧，仲有期酒同埋酒莊嘅買賣。咁今日我就簡單地介紹下，其實買酒莊都唔係對於我哋嚟講係好遙遠嘅事。係乜嘢？咁係今日嘅議程就係我哋點解又揀法國，同埋我哋係又買點樣嘅酒莊，同埋投資嘅架構同埋創造嘅價值咧。最後一個就係我哋點樣係分析喺風險之中係把控到自己。
大家都知道係阿里巴巴嘅主席啦，陳松順咧喺24年喺波爾多哥倫比嘅夜丘買咗一個莊園，咁啊佢係25年已經係增長咗16%，光係呢個土地，咁啊喺該區域咧係25年已經達到25%嘅，咁啊點級地啦，佢好似BRC 嗰啲已經係超過3億歐羅。即係27億左右啦。咁好啦，我哋睇睇黃小明嘅點樣玩法啦。佢係集資咗2.8億台幣啦，係咪係買5大莊嘅騎酒？咁喺8個月之後咧，就係賺咗7000萬新台幣，即係1700幾萬。之後咧係姚明啦，佢係11年咧退役咗之後咧，投資咗美國納帕嗰個最靚嘅產區嘅酒莊，土地增值咧而家係有3倍嗰個數，產品咧就係佢個酒咧係已經係超過2000萬美金嘅。咁趙明我哋大家都知道係佢個莊其實喺右岸嘅，佢產量其實係萬幾支嘅，但係佢點樣賣到8萬幾支咧？呢個之後大家有興趣可以了解。之後仲有啲馬雲波言家族同埋香麗 LV 都有自己嘅酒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係話點解名人咧都會買法國酒莊？佢係有幾個係唔同其他國家酒莊嘅。第一個咧就係風土，我哋成日都係講風土，其實係地嗰個係樂土或者係石灰岩呢個係全世界都複製唔到嘅。同埋又係一個咧產區嘅監管同埋稀少，即係比如話我哋香港山點幾座得幾座嘅，冇得話我係側邊淨起一個，所以咧係非常之稀有嘅。咁咧而家最重要咧係佢個價錢咧已經係有所回報嘅空間都大嘅。我哋係玩咩莊？係一定呢3幅圖片咧係真實嘅圖片，就係我嚟緊係有去嘅。而家我手裏面差唔多有11個莊園係可以選擇。咁係我哋一定要玩細細嘅，品質好，同埋咧有故事，可以產生更多價值嘅。產區嘅價錢咧就係我會首選係油岸啦、十麗美濃啦，因為佢細細地1到3萬支係容易打理。咁品牌嘅呢個係無限量嘅啦，就係一個品牌。比如話納菲，你話納菲佢個酒嘅價值有幾多冇？佢個品牌先係真正嘅價值。有時我哋投資酒莊係唔係話又賺幾多錢，係需要有個身份。咁好似馬主一般我哋都會咁諗，係酒莊嘅嗰個要你自身嚟配自己身份嘅一個象徵。呢個係重點嚟啦，就係我哋投資酒莊，我哋係睇下係咩時候要入手，咩時候係有投資。咁而家梅多克就包括納菲亞拉圖同埋馬哥，佢係18年咧係公頃係1公頃係55000歐羅，而家到25年咧已經回落到1萬。而家呢個油岸啦、十麗美濃啦、又跟蹤白馬歐宋咖啡波菲呢啲，佢係18年咧係95000公頃嘅，而家回落到25000公頃。之後咧就係波美豪，波美豪咧係大家都知道係有個帕布斯，我哋個會友係一路都想做一個晚宴啦，同我講咗幾次。咁佢係18年嗰時咧係24萬歐羅，咁而家都有13萬，呢個回報嘅空間唔係好大。之後就係甜酒啦，蘇特產區。好啦，我哋嘅買嘅酒莊係嗰個資金嘅比例係又點用嘅咧？一般我哋會喺6層到7層咧係買酒莊嘅，包括葡萄園啦、設備庫存啦，同埋佢嘅層堡咁喺20到30% 咧，我哋就會作為酒窖嗰個管理，同埋咧酒莊嘅維護，同埋換新桶、壺桶呢啲係基本嘅運作。仲有一個10到15% 咧，我哋就會推廣
市場啊，做品檢會啊，同埋新莊主佢係有一個重新嘅品牌帶俾大家嘅。其實都有啲風險，咁我哋又點樣把控咧？最簡單嘅就係土地咧，而家係咪繼續跌咧？但係呢啲我哋都應對有措施嘅。根據數據咧，安全嘅邊際已經出現咗啦，同埋佢唔係流動資產，嗰個土地喺度，就係唔會話有賣唔出去，你唔買都有人去買嘅。咁我哋運作嘅資金上面咧都可以用時間，因為葡萄酒可以賣噶嘛，都可以係換取增值嘅空間。如果酒莊好啦，今年葡萄唔係咁靚，咁收成唔係咁好，咁我哋係有點樣去計算咧？咁樣就係我哋係有將品牌重新塑造，同埋咧係做一啲私人電製、企業電子嗰個最好就係佢個運作嘅團隊係保留住與降低嘅風險。仲有一個係匯率同埋自然張費，呢個係都係好簡單嘅。因為我哋有港幣、有人民幣同埋歐羅，大家可以對沖。最重要自然張費咧，又買保險，呢個非常之重要。最後一項都係好重要嘅，就係我去作為酒莊嘅買方代表。咁係我拍住你喺法國嘅佳士得。大家都知道，佳士得有拍賣行啦，有地產公司啊，我會拍住佢哋一齊做，佢係幫我係控制嗰邊係監管嗰邊嘅。咁如果新莊主係可以叫我去大圍管理，咁我去做到啲乜嘢咧？第一個傳統賣酒，因為呢個係我個品行，我哋去自產自銷。咁如果我哋買到列克莊咧，佢係期酒。期間咧可以銷售嘅，之後上咗市之後8個月、10個月上咗市之後咧，就可以再去售賣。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多樣性，我哋去開發旅遊啊，去開發大人參觀啊，或者係喺裡面品鑑啊、做晚宴啊，一系列嗰個活動。仲有一樣係葡萄酒、葡萄渣同埋酒泥咧，佢可以做啲精油啊、護膚品，呢個喺法國都好流行嘅。第三層業務嘅拓展咧，就係因為係本身酒莊大部分係歐洲嘅，佢係美國啊、英國嘅市場係成熟嘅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如果我哋新嘅莊主係華人嘅話咧，我哋會多啲開拓咧喺亞洲市場。第四層咧就係一個好重要嘅，你哋可以交俾我去管理，又可以去委託其他公司，就係層個葡萄園同埋酒莊裡面嘅管理，去點去讓去運作，俾佢去正常啲嘅。仲有一個好似係啦，咁係我其實係好信係思維係決定財富嘅。你一個人嘅利去到邊度，你個結果就係去到邊度。咁我哋係一路做，我好似我係一路做呢個行業，我都會深耕一路做落去。咁今日又係我嘅8分鐘，多謝大家嘅時間，唔該晒。